收到細龜嘅邀請，準備推出2款有11個菜嘅母親節套餐，仲研究咗幾款醬汁，搭配幾款主菜，希望我哋可以帶真實粉絲去試下，俾啲意見睇下邊一個好食。稍微油多少少，起咗汁。呢個清新啲，味道就兩個都唔錯嘅。唔知咧，可能我食慣比較熟啲，但係個口感我覺得係幾特別嘅。哇，個鮑魚好大隻，好爽。韌唔韌咧？唔韌啊，真係有少少酒嘅味道。因為好食喎，好特別啊，辣辣地，就好似泰式咁樣咯。我覺得如果落少少糖，但係都唔錯，都幾好味㗎。脆啊！個麵包好正，好軟熟，脆卜卜下皮。幾得意。呢個蝦球好味，好靚喎！我覺得今日好似食咗好多蝦。會啊，但係好豐富。有少少聲，佢脆就好脆啦。有啲個皮又好脆，個肉又好大牙咁樣。好食啊！好食，又唔係好鹹，有啲糯嘅感覺，好得意。係啦，軟糯。嗰啲肉就整得好腍，個醬汁好好，不過偏辣。如果唔食得辣，口辣會覺得辣。個肉質真係整得好好。頭先嗰個泰式嗰個汁嗰個雞好食啲，雞好食。咁我中意嗰個汁多啲啦。好香喎，幾香。都好有鑊氣啊！呢個飯。好香熟滷。如果中意鑊氣就頭先嗰個好啲，但係如果重滷味咧就呢個。整肉真係整得幾好，好腍啊！味道好，酸酸甜甜。同啱啱先嗰個牛肉比咧，嗰個係比較鬆軟啲。呢個有啲辣咧，好特別喎，都鹹咗少少。個蛋就幾好啦，個味都調得幾好。而家食完2餐，你哋覺得邊一個好食啲啊？如果推薦都係呢個好似，點解？個魚真係好大驚，佢估唔到連魚鱗都食得落咯。即係母親節嘅話，你都係會揀呢一餐。係啦，其實2個套餐咧都係各有特色嘅。我嘅話，我會揀呢個咯。呢一個有個魚同埋鮑魚，同埋一個荔枝百花球，即係我都會揀呢個。拜拜。好。